咁我哋試下嚟咧整呢一個paper clip doggy， 即係用啲萬字夾同呢啲紙咧做一個少少嘅狗嘅公仔。呢啲時候咧，我哋同啲小朋友做一啲類似係 upcycle workshop 啦，引導佢哋用一啲簡單嘅嘢做一啲手作。我而家試下用呢個1分鐘可唔做到啦嚇。OK， 先咧有一張黑色嘅卡紙啦。咁你可以咩形狀都得嘅，因為咧其實都係一個類似係自由創作嘅狗嚟嘅啫。咁就打2個窿做佢個眼睛。然之後咧就揾一啲萬字夾啦，做佢嘅耳仔。中意俾個嘴巴佢咧，我哋喺呢度界一界。OK， 咁啊，最後俾2隻夾佢。得啦。好啦。至於屋企有啲黑色嘅紙，有啲萬字夾咧，你都可以試下做自己嘅一個 paper clip doggy。